哎呀，快啲趕時間，遲到添。首先搽咗呢個維他命 C，打底唔可以馬虎嘅。唉，陣間着咩衫好咧？搽防曬先，唔好講咁多。呢隻防曬都幾薄，我最驚啲防曬咧又厚好似豬油膏咁。哇係，緊張到眼都突埋添。哎呀，我啲架撐咧，好彩我平時啲嘢都整理得唔錯。哎呀，快啲，好驚，好緊張。搽粉底，化妝棉簡直就係吸粉僵屍啊！又想慳錢又想貼嘅話，梗係用手去上粉啦。化妝要快咧，最緊要心裏有數，知道自己想化啲咩妝咩眼線適合自己。好似都差唔多啦噃。好多朋友成日問我秀眉啊、紋眉、飄眉好唔好？我係極度反對大家去做呢樣嘢嘅。其實有時畫下眉都唔係咁難嘅啫。無論畫咩眼線都好咧，上內眼線就一定要畫嘅。咁本身我嘅上內眼線都比較粗少少，所以咧就要花多啲眼影去整佢。咁你話眼線膏好唔好咧？眼線膏唔係唔好，都有佢嘅優點。不過落妝嘅時候咧，都幾麻煩，要花多啲時間，同埋佢都係會 smudge 嘅。化妝就唔一定要畫眼線，不過畫眼線就一定有呢個點睛嘅作用。咁當然畫嘅時候又冇拉啲眼皮啦，我而家都係輕輕咁撳喺我個眼尾嘅咋。大家見到條白線唔使驚，一陣間我會油顏色咁樣油翻晒佢。總之唔可以見到啲肉色嘅位啦。千祈唔好忘記睫毛同埋睫毛之間嗰啲肉色嘅地方都要用咩都好啦，總之係黑色嘅物體填滿佢。如果唔係就會好怪噶啦。既然我個上眼線咁鬼死粗、咁鬼死明顯嘅話，當然我都要平一平衡佢啦。咁喺我嘅眼尾、眼角同埋下眼線嘅位咧，我就輕輕掃啲 eyeshadow。當然啦，如果想拉長個眼，畫長啲嘅眼，而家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時機嘅。化妝嘅架撐真係唔需要太多，大家冇留意，其實我畫眉啊、畫眼線啊，甚至有時我掃上呢個眼影都係用一支筆嘅咧。我哋係趕，但係趕時間唔代表畫妝要求其嘅喎。總之咧，就畫晒我哋啲重點嘅部位先，一陣間有啲咩微執嘅地方咧，慢慢喺街度、喺車度、喺邊度都好，都可以微執噶嘛。實嘅眼線咧，始終都有微微地嘅外眼，所以咧，等到佢柔和啲線條咧，睇落個眼就會更加自然同埋靚啦。喂，我嘅胭脂咧，唉，好彩我擺啲嘢嘅位置都非常之固定。掃胭脂慢慢掃，最就忌一次過落太多，就好似小丑咁樣啦，或者麵包超人都兩嚿連珠燈。差唔多啦噃，又嚟微執下我條眉先。我都冇染任何嘅眉粉，就係用我筆上面剩餘嗰啲顏色啊。話時話化妝都唔好化得忘形嘅，都要睇下個鐘而家係幾多點先。要快啲啦。夾眼一毛快而準，唔需要喺度夾下又望下個樣，咁就嘥好多時間噶啦。呢支咁嘅睫毛液都跟咗我好多年啦，佢唔係話最好，但係我中意佢洗眼落妝嘅時候就非常之方便，係一條條咁樣跌落嚟，同埋化開嘅情況都比較少啲。
身體好、面色好、唇色好嘅時候，搽潤唇膏就搞掂。如果係某啲日子啊個面色唔係咁好、血氣唔好，就搽翻啲 lip color 啦。差唔多啦噃。快靚正呢個妝其實日頭夜晚都咁啱用。啊係，唔記得遮黑眼圈同埋嗰啲斑位先，唔緊要，最後先加啦。化妝嘅次序咧係任你定嘅啫，我中意最後遮下，原因係有時啲 eyeshadow 咧跌咗落嚟嘅時候，咁又可以順便清一清理佢啊嘛。掃乾粉掃太多就好似啲炸豬排出邊啲粉咧，就會索乾你嘅皮膚嘅水分，所以輕輕薄薄地一浸就得，搞掂啦。Yes， 我呢個妝都唔使花超過8分鐘。QQ 全能美肌美妝雞精班嘅廣告又嚟啦！有拖拍嘅、冇拖拍嘅、想拍拖嘅、拍緊烏蠅嘅，或者想自拍嘅朋友，總之想扮靚嘅朋友，記得快啲嚟報名啦！仲有少量嘅名額咋，仲有機會抽呢個郭富城演唱會飛2張添。各位朋友，我哋課室見啦！